喺呢個美麗而多彩嘅地球上，生物多樣性係一個珍貴嘅財富。數以百萬計嘅物種喺呢個星球上共同生活同埋互相依存，構成咗一個複雜而美妙嘅生態系統。從茂密嘅森林到廣闊嘅草原，從清澈嘅河流到蔚藍嘅海洋，佢哋為無數嘅生物提供咗住所同埋食物。然而，人類嘅活動正在對呢啲棲息地造成嚴重嘅威脅。過度捕撈、工業污染同埋城市化等人類活動，不僅導致咗物種嘅滅絕同埋生態平衡嘅破壞，都威脅到我哋自己嘅生存同埋福祉。並唔係一切都失去希望。保護組織、科學家同埋志願者正在努力保護同埋恢復生物多樣性，例如宣傳同埋教育、設立保護區、推動可持續發展，以確保我哋嘅未來能夠與自然和諧共存。每個人都可以發揮作用，喺我哋手中有改變嘅力量，讓我哋保護我哋共同嘅家園，讓生物多樣性繼續繁榮，讓自然嘅美麗永遠存在。保護生物多樣性，保護地球嘅未來，讓我哋一齊行動。